咁咧最近咧 Google 咧一連串咁樣咧去推出佢哋最新嘅 AI 嘅工具啦，咁都非常之震撼嘅嚇。咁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同我哋日常生活好有關係嘅，咁就用 AI 嚟幫我哋揾而家最平嘅機票係邊間航空公司邊一個班機咧咁樣。咁我相信而家都差唔多去到12月啦，又係旅遊旺季喎，咁應該咧對大家都好有幫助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嚟到Google 呢一個頁面嗰度咧，跟住咧睇落去咧，就有一個咧就話可以幫我哋用 AI 去搜尋一啲嘅班機嘅，咁我哋 click 落去啦。嗯，OK。咁咧呢個頁面嗰度咧，咁可以喺度輸入你想去嘅地方同埋幾時去啦。咁就好似同 ChatGPT 傾偈一樣嘅，好簡單。我淨係輸入由邊度去到邊度，譬如我呢個例子就由香港去到北京啦。咁我會話咧，我幾時出發，幾時會翻嚟啦，係來回機票咁啦。咁以下咧都有啲篩選嘅。咁咧就我哋下一步可以再做篩選，但而家好簡單，只係寫去邊度啦，同埋咧嗰個嘅出發日期啊、回程日期就得㗎啦。咁同埋咧 Google 咧佢會自動 detect 到我而家我喺香港嘅，咁佢就啊即係好自動化嘅，幫我揾啲機票。OK，咁咧就見到啦，咦一睇1486蚊，咁 click 落去咧，其實佢提供好多嘅航班俾我揀啦。咁就呢個咧就係 best 最好嘅，佢覺得嚇。咁睇落去最好嘅價錢最低嘅就係呢一個啦，香港嘅航空就1417蚊啦。有個最平嘅呢個 cheapest 就1322蚊。咁咧最平唔係代表最好嘅，因為最好咧佢會平衡下，除咗價錢考慮之外咧，就係譬如佢中途站有幾多個站啦，同埋佢嗰個嘅登機嘅時間會唔會方便大家啦咁樣。咁你睇到咧都有多班航班咧睇晒佢啲價錢啊咁樣，咁同埋嗰個嘅行程係幾耐啦。咁上面有啲嘅篩選係好好用嘅，譬如咧你而家想一次過知道，譬如有兩個大人一個小朋友又幾多錢咧，咁就個總數就會展示出嚟嘅。咁你睇佢咧就係個價錢咧，佢已經計埋嗰啲稅㗎啦。咁另外就可能咧有啲行李費咧就另外要收嘅。咁我哋睇一睇咧，我哋仲可以有其他嘅篩選，譬如喺呢度咧，我哋可以改變嗰個嘅去程同埋回程嗰個嘅日期啦。另外咧就係我哋可以指定咧我哋想揾啲航班咧係有幾多個中途站嘅，或者我想直航嘅，咁就 non-stop only 啦。另外航空公司咧都可以揀嘅。你可能淨係一間嘅啫。咁你就揀你中意嗰個航空公司，咁佢只會展示嗰個航空公司嗰啲班機俾你睇啦。另外就係你有幾多件行李可以上機咧？咁樣你可以喺度輸入埋。另外價錢咧，你會唔會有一啲嘅心水嘅價錢，你係定咗唔可以多過幾多咧？咁喺度定咗佢咯。另外咧就係嗰個時間啊，譬如去程同埋翻嚟嘅時候，嗰個登機嘅時間咧，你想喺邊一個範圍之內咧，咁你可以自己 set 嘅。譬如我淨係想要喺朝頭早7點鐘至到晏晝1點鐘，咁我喺呢度 set 咗佢。回程都可以 set 埋嘅。咁呢個 emissions 咧就有關碳排放嘅一啲嘅資訊啦。咁如果環保人士咧會比較關注啲嘅。好，咁等等咧，我哋都會睇到係誒揀一揀你心裏想要嘅一啲嘅班機咁樣嚇。跟住咧想睇一睇咧呢度有兩個掣都好好用嘅。第一個咧，我哋撳落去咧，就係你會見到佢都會提供埋你
頭先講嗰個嘅去程嘅日期嘅前幾日同埋後幾日嘅唔同班機嘅價錢啦。咁你可能會即係將價就貨嘅，譬如你揀個最平嘅，咦平咗成2、3千蚊，只不過係遲一日嘅啫噃嚇。呢個咁你可以揀落去，咁佢就會 show 出嚟係邊個航空公司啦。另一個咧就非常之好用嘅，咁睇下其實呢個價錢咧係係咪一個即係呢1、2個月內咧嚟講咧，都係一個比較低嘅價錢咧。你會睇到即係機票都會有時高時低噶嘛。咁又係啦，你可能將價就貨，譬如而家12月可能價錢就比較貴啲，咁不如我揀呢個係啦，12月都係差唔多嘅，不過係12月3號至9號咧，如果6日咧嘅行程咧，咦可以最低咧1087蚊喎嚇，咁咧就避免啲比較貴啲嘅價錢啦。譬如去到12月23號嘅聖誕節之前一日咧就2687蚊，都貴成倍啦咁樣。係啦，呢兩個咧都係即係你去即係以價錢為主嘅時候去揀嘅時候咧，係非常之有用嘅嚇。好，咁咧譬如你咦都幾中意呢一個嘅中國東方航空公司啦，咁click落去咧，你會睇到佢詳細少少嘅資料啦，同埋你可能關心咧呢架飛機係咩型號嘅Airbus A320，又或者咧，譬如佢嗰個咧伸展嗰個腳嘅位咧舒唔舒服咧？呢度有30寸啦，咁我又睇下咯。另外Cathay Pacific 咧就都係30寸。咁佢咧就有埋出嚟咧，就係佢有咩俾你啦，譬如收費嘅就有 WiFi 啦，每個座位會有 USB 嘅插頭啦，有短影片可以睇啦，咁樣。好，咁就有去程啦，同埋回程嗰啲資料啦，咁可以睇得好詳盡、好清楚嘅。仲有一樣嘢就有一個好好嘅工具，就係佢幫你 check 嗰個嘅價錢啊，即係有升有降噶嘛呢個價錢。譬如你 click 一 click 佢咁樣，咁佢咧就當你登記咗噶咯喎，因為你喺呢個頁面嘅時候咧，其實你都要去log in 嗰個嘅 Gmail account，咁咧佢就知道，譬如個價錢咧有咩變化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透過電郵去通知你噶啦。咁你都可以包括埋其他嘅班機嘅，咁一次過通知晒你咁樣啦。即係話如果佢個價錢係降低咗或者升高咗，有咩變化咧？咁Google 會透過電郵咧去通知你呢一刻你 log in 咗嗰個嘅 Google account。咁所以係相當之好啦，資訊越多就越方便啦。咁希望大家有一個愉快嘅假期啦。